各位武林嘅朋友，國之流嘅詠春嘅同門，大家好。我就唔係好高興拍呢段視頻，因為我哋呢，成班同門呢坐埋呢，我哋已經係澄清一啲最近喺網上呢係某啲人呢發布一啲訛傳嘅消息。咁首先我哋自己介紹下自己啦，我就係香港江志強，香港詠春張德龍，都係香港詠春蛇學詠春莫偉強，詠春吳冠琪，深圳梁子權啊。咁大家我哋成班同門咧，亦都介紹過自己。咁頭先點解咁唔開心呢？因為呢，其實有一啲人借住一啲訛傳裏面呢去標榜自己。咁但係我哋身為我哋係葉問嘅後人，我哋必須要澄清一啲對方去講嘢，而我哋出嚟呢，亦都係有證據呢，係以正視聽嘅。德龍，或者你睇下，我哋應該點樣開始去講啊？咁我諗我哋由葉問嗰個歷史早期嗰度開始講，好嘛？即係由佢喺佛山，我哋講翻一個正確嘅歷史，由佢喺佛山學拳教拳嗰個情況，好嘛？喺呢度開始講。好，其實呢，我哋香港葉問嘅歷史裏面呢，就係我哋嘅資料只知道呢，就係佢喺50年代落咗嚟香港，但係至於佢上邊呢，我哋係完全唔清楚。但係至於某啲人呢，散播一啲謠言出嚟，或者訛傳呢，講到即係似層咁樣，佢同佢講，即係佢係忽略咗我哋國內某啲時間係有啲變化嘅嚇。但係佢哋呢，就攞嚟上綱上線。咁呢，首先啦，阿子權。我諗你都有睇過佢嗰段片啦，嚇。咁佢講阮岐山宗師同葉問宗師，佢話葉問宗師係跟阮岐山學嘅嚇，佢哋有證據甚至咧佢咧就揾張紙寫咗出嚟咧，就證據確鑿。咁咧而阿子權咧，其實佢喺上邊咧跟過葉問最早期兩個弟子咧。至於喺佢呢個即係喺呢個情況裏面咧，佢比較清楚。阿子權，你可以去講講啦。嗱，通過香港同海外嘅詠春同門傳翻嚟，阿梁牛講佢話1940幾年葉問跟阮岐山學拳，我覺得好搞笑。佢仲寫張紙出嚟，話係寫住葉問跟阮岐山，話梁牛1950幾年寫。我想講一聲，葉問1939年周光耀為大弟子之外，仲有7個人教咗。咁1940年國父跟佢跟幾年之後，國父已經係高手啦。咁有咩可能阮岐山1940幾年教葉問啊？嗱，仲講一樣嘢，我師傅輪街，我第一個師傅輪街講嘅，親自講嘅。嗱，如果你哋揸叔阮岐山即係話佢哋叫揸叔過嚟嘅話咧，你咩都冇玩啦，最多玩下小斷頭，唔黐手，特別唔好玩無人裝。咁呢個話你可想而知啊！咁我自己練過2遍，葉問早期詠春有鳳眼錘嘅，後期跟葉問另一個徒弟我師叔即係而家叫師傅阿能雞走3年之後我擺為書嘅，真係2個系統。葉問足有2個系統詠春，可能喺佛山教，我個人認為似吳仲素教嘅多啲咯，因為畢竟吳仲素喺佛山，同門喺佛山，但係香港學嘅2個系統。咁你諗啊？當年國父41、42年已經係高手啦，曾經好多人嚟過嚟，有時玩搞下樹國父代葉問去揼嗰啲人噶啦。咁後尾你由1940幾年梁牛講話係葉問跟阮岐山，佢自己講出嚟話1950幾年跟阮岐山喎。佢嗰邊我就唔好清楚，但係你嗰段歷史，仲有1950年葉問啱落咗香港。國父收咗個徒弟，廣州番禺南村人叫關應琪。50年啦，葉問已經有徒孫啦，國父已經教徒弟啦。你梁牛仲遲過阿關應琪，葉問個徒孫嗬。咁有咩可能呢樣嘢？我就仲有葉問2個字，80幾年
1990幾年，梁挺、黃順良、粵準佢哋翻嚟之後，大陸即係知道佢葉問，實際上佢全名叫葉繼文。你點解梁侯寫張紙度流出嚟寫住佢葉問呢？難道呢30年、50、60、70，大家知道嗰30年啦，我唔講乜嘢噶啦，深港之間係唔會有通訊嘅，係隔斷咗嘅。你微博先知麼？寫住葉問，80、90年代即係知葉問兩個名嘅啫喎，都知係葉繼文嘅啫喎。咁另外有啲片呢就出咗嚟，就講一樣嘢。咁呢樣嘢我就好反感。咁我就好開心呢，有蛇學詠春啊，莫振強師傅呢就出嚟呢，就去澄清。咁嗰段片呢，嗰個叫翁國榮呢，就係自稱呢係蛇學詠春呢係掌門人。咁我聽咗之後，我都問阿莫師傅，但係我最主要呢，就有一句嘢，我都好想知。佢話呢，問公呢落到嚟香港，曾經跟過佢嘅師太婆去學過詠春拳。咁呢講到真係證據確鑿咁樣。咁咧呢即係呢一個謠傳裏面呢，我亦都希望阿莫師傅呢同即係一啲有興趣嘅朋友去解釋一下，去講解一下。嗱，呢個翁國榮呢，我哋同門呢。佢係我師兄嚟嘅，呢個係。但問題上呢，佢09年呢，即係佢又翻嚟樂富志嚟練習嘅啫。我踏入2000年03年呢，我出嚟教呢，嗰陣時教拳嗰陣時呢，我哋係唔相識嘅。係06年喺科大表演，我係喺科大表演嗰時至相識嘅啫。咁跟住呢09年呢，咁佢哋班師兄弟係翻嚟學習。咁咧，至於話佢係掌門人呢，我先嗰幾日亦都親口問過師傅，我哋究竟有冇掌門人嘅？佢話師傅話冇嘅，我哋冇掌門人嘅。亦都喺有2-3個月前呢，係美國阿詹呢就嗌咗個呢個 Jessica 定咩英文我唔係太熟啦，嚟問過。親自問過師傅，我師傅羅超榮師傅又拍過視頻嘅，都係話我哋冇掌門嘅。咁但係點解佢會話自己係掌門呢？佢因為呢，我覺得佢呢，佢又係喺海外呢，就係發證書賣證書嘅啫，所以咪要稱自己掌門咯，係嘛？如果唔係又唔夠 power 啊嘛。但我就可以講話就同門就盡量唔批評嘅。不過我肯定我哋蛇學詠春係冇掌門嘅。阿莫師傅同埋咧，頭先我咧好強調講一樣嘢咧，我哋其實咧，我哋整個葉問系裏面都係好想知道，究竟我哋宗師係會唔會真係跟你哋嗰邊一個即係你哋嘅師太婆裏面學過詠春咧？我相信就唔會嘅，肯定。因為點解呢？我親口問過師傅，喂，我話葉問究竟有冇呢個前人有冇跟過你阿爺羅梯雲個妾侍黃淑賢學過蛇學詠春啊？梗係冇咩事啦。我都唔知咁多嘢，點解佢會知咁多嘢嘅？我真係唔明白啦，係嘛？佢講埋一個作者會作啲嘢出嚟咁樣。係嘛？我都冇去辦法㗎咁咯。哦，咁啊多謝你啦。咁因為點解咧？你而家講到咁樣咧，其實我哋亦都唔需要再問落去，因為係一個句號嚟嘅。網上就話啦，即係點解我哋幾支水嗰個3套拳點解咁相似？咁我諗因為嗰個歷史上咧就係大家都喺吳仲素嗰度咧曾經係練習過咁樣嘅。咁我諗呢方面咧就可以交翻俾阿子權，會唔會好清楚少少？因為國內嘅時候，阿葉問後生嘅時候喺吳仲素間館嗰度個情況。因為我90年代咧喺佛山生活㗎，唔係詠春派，而係所有門派嘅老人家都知道吳仲素開武館期間，阮老渣即係阮岐山、姚財、葉問都喺館度有練習嘅。到底佢哋係咪師徒關係呢？或者有認與唔認呢？咁葉問就
直接認啦，佢師承陳華順，師兄代教啊，好多年。但係嗰兩個咧，姚財就認喎。阮岐山嘅關係係咩咧？嗱，都知道佢喺嗰度玩過拳。咁呢3套拳近似嘅話咧，唔使講啦，仲使問阿貴麼？佛山街係人都知，吳仲素帶嗰班人去玩拳嘅，所以有佛山詠春三雄之稱。詠春三雄。咁如果你話1940幾年阮老渣教葉問，咁即係葉問39年41年教班徒弟咧，佢好早年已經成名噶咯，詠春三雄喎。咁其實咧，阿德龍各位師傅，我哋其實咧，我哋好簡短已經答晒嗰啲問題。咁我哋亦都係好我哋自己亦都係好嚴重同你即係拍呢啲視頻嘅人去講。係啊，非常之大丈夫咧有所為有所不為，但係咧你哋要攞我哋呢啲宗師嚟做話題，希望你咧你要尊重我哋嘅祖師爺，唔係同你講笑嘅。係啦，同埋依家葉問始終都係我哋中華文化咧好重要嘅一個部分，或者一個 icon 啦，係嘛？咁變咗我哋一定要站出嚟咧，將個歷史即係以我哋認知嘅歷史講翻清楚出嚟，啱，係嘛？因為依家佢已經唔係話除咗代表我哋一個門派，係代表國家嘅，咁變咗我哋就係要講翻一個我哋認知道嘅嘢出嚟。如果唔係咧，就俾人誤會咗。咁國家嘅資料點解同坊間有咁唔同？咁我哋身為比較認知多少少啦，對於葉問宗師，咁我哋係有個責任行出嚟去講翻清楚少少件事。冇錯。好多人咧攞梁璧嚟講嘢，話梁璧唔存在，死得好早。實際上咧都係傳說，坊間傳說，信唔信睇你自己。咁我其中有一個師傅咧，就係而家我後邊嗰個咧，就叫袁九會。咁佢咧就係跟阿葉問嘅。咁佢曾經去傳一下功夫俾我咧，就同即係廣州詠春嘅嗰個偏身錘係差唔多嘅。咁但係咧阮伯教我嗰陣時咧，佢曾經同我講過一句嘢。當時佢教佢打嗰陣時咧，葉問親自即係佢教佢嗰陣時咧，就同阿阮伯講：喂，阿老九，佢叫袁九會嘛？佢話老九，你俾心機練呢下，唔係咁容易得㗎。呢啲係阿梁璧嘅嘢嚟㗎，就係講過呢句嘢。咁至於你話梁璧喺坊間裏面喺度拗緊嗰啲嘢咧，其實尤其是當時個中國裏面咁動盪，都唔能夠講話，因為大家我哋冇見過梁璧啊嗰啲人啊，甚至葉問啊、文公啊、阮岐山啊，大家都冇見過，我哋都係聽翻嚟嘅啫。咁但係我哋係有時間啊，或者有啲歷史上邊啊嘅陳跡或一啲點滴，而我哋去追溯佢呢啲嘢嘅。係啦，因為就大家都冇一個100% 嘅證據或者確定得，因為我哋都係聽翻嚟。咁其實所有人都係聽翻嚟，咁聽翻嚟就係只能夠陳述翻我哋知道嘅事實或者知道嘅事情。咁就唔可以，我諗尤其是啦，如果你好似之前嗰啲影片打住一個叫做 research 啦，即係考究嘅名號，咁就但係又好似冇睇晒兩邊所有嘅證據啊，或者睇晒所有嘅故事陳述，然之後就好快就做一個決定，就冇呢個人或者點咧，我諗就比較就粗疏咗少少咯。如果你話係一個research 嘅話，我覺得比較粗疏咯嚇，唔可以咁樣咯。我有啲嘢補充。好啊好啊。嗱，我哋師傅羅超榮咧已經92歲啦，講嘢頭腦係好清晰嘅。而翁國榮咧，佢7、8年咧就師傅都唔見佢嘅嚇。咁既然你總係話搜尋歷史嘅資料嘅，點解你唔帶埋呢個 search 呢個外國人上去探訪阿羅超榮師傅，問嘅真實嘅歷史？同埋我就想再補充多少少，就係嗰個佢話做考究嗰個時間點嗰個問題咯。因為以我所知呢，就其實佢好多年前都已經係有回國內做一個考究㗎啦。咁其實你話佢依家講出嚟嗰個故事呢，大致上佢好多年前已經係大致上係有咁樣嘅敘述嘅。咁點解會喺呢一個時候又要再
上去再做多次，再拍多次，再講多次呢。咁我覺得係因為同葉問依家嗰個形象呢，已經係代表咗我哋中國文化。咁喺呢個咁樣又再提升嘅時候呢，佢究竟係愛嚟做乜呢？即係點解要咁樣再做多次呢？佢有咩居心呢？我諗呢啲就要大家去再諗一諗啦。當然我哋有自己嘅諗法，我諗觀眾都要諗一諗點解喺呢個時候佢要再咁樣做呢？我哋要同即係各位講咯，希望大家唔好因為一啲唔傳嘅，即係訛傳嘅嘢呢，對葉問一啲唔好嘅印象咯嚇。葉問嘅詠春裏面呢，發展裏面呢，點解佢嘅一代宗師呢？好多人又問佢打得幾多個？佢唔，我喺我哋心目中，我哋嘅祖師裏面呢，唔係打咁簡單，而係將我哋呢一門佛山嘅地方拳種係帶到去世界各地呢。咁其實詠春喺詠春裏面，我覺得佢係稱得上同埋合情合理，係即係受得起一代宗師呢3個字呢4個字咯，嗬。好嘛，我哋差唔多啦，好嘛？好啊。